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ty 啊，好耐咧冇錄過 video 同大家分享啦。咁今日咧就點解我會錄咧？係因為咧尋日咧我就即係因為我爸爸最近唔舒服啦，咁啊所以咧我就比較多時間咧要去照顧佢。咁咧佢係其實係腸胃炎唔舒服嘅，咁但係咧我哋都有一路要 check 住佢嘅血壓啦，因為我爸爸血壓高啦，咁然後亦都要關顧血糖嗰方面啦，同埋咧嗰個血含氧量啊。咁咧屋企咧就有一啲儀器啦，就係去 check 個血含氧量。咁啊正常嘅範圍咧應該咧要95到100%嘅。咁我爸爸咧就成日都會喺踩界嘅範圍，咁啊大概係93啊、94啊咁樣。咁咧而有一下咧，我去 check 佢嘅時候咧，竟然係去到88、87、86，連嗰部機咧都喺度斬下斬下咁樣。咁咧就當其時咧，我都喺度諗啊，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去即係我可以點樣去幫我爸爸將個血含氧量咧係提升翻？因為咧其實血含氧量咧，如果低嘅話咧係危險嘅。係需要咧，即係要去揾醫生去睇下個情況係點樣嘅，係啦。咁啊，我見到啊87、88咁樣喎，咁於是咧我就出動咗兩個法寶，咁我都要試下究竟咧可唔可以將我爸爸嗰個嘅血含氧量咧提升翻。咁第一個法寶咧就係呢一個嘅我哋屋企必定會有嘅寧夏紅啦。咁當其時我喺我爹哋媽咪屋企啦，因為我要睇住我爸爸啦，咁我於是咧我就沖咗一杯杞子汁寧夏紅杞子汁俾佢飲。咁當其時咧，我好記得咧係3點半嘅，晏晝3點半。咁然後咧，我就俾佢飲咗一個份量嘅杞子汁，大概60ml 啦。我當其時都就咁倒出嚟，然後我加水俾佢飲。咁而第二樣小法寶咧，就係我亦都帶備咗咧，神聖乳香精油去嗰邊嘅，因為乳香精油咧係可以增加呢一個嘅養分啦，係啦。咁咧所以我就將呢一個神聖乳香精油咧，就搽喺我爸爸嘅腳趾公嘅範圍，然後咧就再幫佢捽。咁兩樣嘢我都係3點半嘅時候去做嘅，係啦，同一時間。咁於是咧，去到4點鐘嘅時候，咁咧我就再揾呢個嘅量度器咧去度佢嘅血含量啦。哇！我係見到咧98%啊，係啊，咁咧即係證明係可以嘅，係有用嘅，即係將個血含氧量咧提升咗10%，我覺得好多好多噶啦。咁我都同爸爸講啦，我話我就係俾咗你飲寧夏紅，同埋咧幫你搽咗精油喺腳趾公嗰度，咁就增強翻你嗰個嘅血含氧量。咁佢哋都見到有呢一個嘅效果出現咗啦，咁所以咧，而家爸爸咧都會 keep 住咧，每日咧都要飲寧夏紅去維持翻，即係我哋都希望靠住寧夏紅啦，同埋搽呢一個嘅神聖乳香精油，就去盡量咧去維持翻咧佢嗰個嘅血含氧量嘅。咁當然啦，每一個人嘅狀態都唔同啦，可能用嘅方法都唔同啦。不過呢個就係我幫我爸爸咧去用嘅一個方法，就係頭先我講嘅兩步啦。一個就係飲寧夏紅杞子汁，一個咧就係我幫佢去搽神聖乳香精油，係啦。咁我都好安安心嘅，因為咧屋企有呢啲嘢咧，我爸爸媽媽屋企本身已經有寧夏紅噶啦。咁而啲精油咧，另外咧係我知道覺得爸爸有呢個需要嘅狀況咧，我就帶定過去。咁所以我可以即時咧去揾到呢啲小法寶出嚟咧去幫佢咯。咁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如果屋企人都有呢啲咁嘅情況嘅時候，都不妨試下用一啲嘅最簡單又唔係用藥物嘅方法去幫你嘅屋企人。希望幫到你啦，拜拜。